今日要講嘅故事叫我用32個屁打敗咗睡魔怪。只要一發嗰個噩夢，我就會嚇醒噶啦。喺嗰個噩夢裏邊，成日都有一個睡魔王喺個櫃裏面走出嚟，佢一下子就捉住咗我，將我塞咗入去嗰個黑掹掹嘅樽裏邊，然後10幾個睡魔怪就會呼呼聲咁撲上嚟。唉，我就嚟俾呢個噩夢折磨死啦，於是唯有去求媽咪啦。媽咪，今晚可唔可以同你一齊瞓啊？但係妹妹就吵我話啦，哥哥，你都上1年級啦，仲要媽咪攬住瞓啊？但係我真係好驚啊！於是呢一晚，媽咪就真係陪住我瞓啦。可惜冇用啊！媽咪攬住我瞓都冇用啊！我又唔見到嗰班睡魔怪啦，而且最攞命嘅係媽媽佢抱住妹妹走得仲快過我。你話如果我將個櫃門頂住，嗰隻睡魔怪大王會唔會就出唔到嚟呢？於是我真係咁樣做，但係都係冇用啊！佢都係由第啲地方度走出嚟。媽媽見到我日日都發噩夢，佢都急啦。佢問嫲嫲：媽，你話我要唔要帶小朋友去睇下醫生呢？嫲嫲話：睇咩啊睇？呢啲又唔係病啊！佢老豆細個嗰陣時瞓覺都係咁噶，大個就好噶啦。我等我諗下先吓。佢老豆好似係3年級就好噶啦。3年級？咁我咪仲要發2年噩夢？唔得啦，啲大人都係靠唔住噶啦。我要自己諗辦法喺噩夢裏面走出嚟。之前喺噩夢度，我成日都赤腳咁跑，太慢啦。所以呢一晚瞓覺嘅時候，我特登着翻對波鞋。咁有冇用呢？不過唔試又點知喎？結果最後我都係走唔甩，俾呢班睡魔怪又捉住咗啊！不過有一件事我成功咗啊！我成功咁將對波鞋着咗入去噩夢裏面啊！既然係咁嘅，我決定唔再走啦！我要反抗，我要打敗呢班睡魔怪。我將爸爸嘅嗰個強光電筒打開咗，然後攞住佢去瞓覺，入咗去噩夢裏邊。呢個時候，睡魔怪嚟啦！我舉起電筒向佢哋照咗過去。慘死人啦！媽咪啊，我乜都睇唔到啦！我隻眼着火啦！班睡魔怪個個都揞住對眼，鬼殺咁嘈咁走咗啊！呢一日夜晚，我再都冇發噩夢啦。當我以為以後都唔會再發噩夢嘅時候，點知第2日夜晚，我繼續開住電筒瞓覺，但係我點都估唔到，嗰班睡魔怪居然會以牙還牙。佢哋每個人都攞咗一個強光電筒嚟，將我撐到眼都擘唔大啊！第2日我起床起遲咗，打開冰箱想搵西瓜食，西瓜就搵唔到啦，但係就發現咗個榴蓮。我揭開咗個保鮮膜，一陣臭味即刻攻咗過嚟，我爭啲俾佢臭到暈咗啊！媽咪點會中意食啲咁臭嘅嘢噶？但係呢啲臭味就令我諗出咗一個辦法，就係要將呢個臭蛋送俾嗰班睡魔怪。雖然臭到攞命啊，但係我都仲係捏住個鼻，將榴蓮抱咗入去被竇裏邊。只不過唔單止有啲臭啊，仲有啲吉吉地。但係我要忍住，我要用佢嚟對付睡魔怪。呢一日夜晚，班睡魔怪俾個榴蓮臭死啦，我又贏咗呢一仗啦。不過呢班睡魔怪嘅智商實在太高啦，
第二日夜晚，佢哋嚟嘅時候，居然全部戴晒口罩，仲有防毒面具添。我又俾佢哋捉住咗啦，又發咗一個好可怕嘅噩夢啊！第二日係星期一，全班同學都望住我，捏住個鼻。我唔怪佢哋啊，抱住個榴蓮連續瞓咗2晚，又點會唔臭啊？呢個時候，同學潑潑走咗過嚟，喺我耳仔邊細細聲咁問：喂，點解你咁臭嘅？如果你肯教我嘅話，我就教你一個放連豬屁嘅祖傳秘技耶！潑潑呢係我哋班有名嘅放屁大王，於是我就同佢交換咗呢一個秘密啦。到咗夜晚食晚飯嘅時候，我就同媽咪講：媽咪，我要食炒黃豆。媽咪好奇怪咁望住我，食炒黃豆？你會噗噗聲咁放屁㗎噃？我話我就係要噗噗聲咁放屁。媽咪拗我唔過，唯有就炒咗一碗黃豆俾我啦。我即刻咯咯聲咁食咗起身，食咗成肚嘅炒黃豆，然之後就早早咁鑽咗入被竇裏面瞓覺啦。我真係等唔切啦！我從來都冇試過咁熱切咁盼望住自己快啲發惡夢。呢一晚啲睡魔怪真係好俾面啊！佢哋提早咗嚟，不過佢哋一個個睇上去都好失望。喂，小朋友，乜你今日乜都冇拎嚟嘅？睡魔怪大王行上嚟問我，我話攞咗啦。佢問喺邊啊？喺我個肚度咯。聽到我咁樣答，班睡魔怪全部都哈哈大笑起身，但係佢哋淨係笑咗7秒鐘啫，因為第8秒，我一連放咗32個屁，攻到佢哋眼水鼻水都飆晒出嚟，終於佢哋都頂唔順啦。我哋走啦，唔送啦，拜拜。由嗰日起，我再都冇發過嗰個噩夢啦。1個星期過去啦，又1個星期過去啦。有一日，我突然間有啲懷念起嗰班睡魔怪起身添。於是夜晚瞓覺前，我特登打開咗個櫃門。我仲一連睇咗7個恐怖故事嚇自己，但係佢哋會唔會嚟呢？不如我去搵佢哋啊！